Hello，我阿 Lin 啊，今日帶大家睇下我哋坦洲嘅景秀國際花城。呢個樓宇呢，係我哋中山2024年去年整個中山嘅一個銷冠嚟㗎。佢佔地1500畝，10萬平方米，足足有10個足球場咁大嘅。睇翻我身後呢邊呢，佢係一個佔地300畝嘅湖嚟㗎。我哋整個樓宇呢，就環繞住呢個湖係起嘅。我哋呢邊呢，就係我哋1期、2期，有湖對面呢，係我哋3期。再遠少少呢，嗰邊係5期，再瘦嘅呢，即係我哋呢邊嘅4期嘅啦。我哋呢邊呢發展咗超過10年時間嘅啦，基本上人呢都係住滿晒嘅啦，即係人發展咗更多時間，有更多人住呢度，所以我哋嘅生活配套、交通配套，其他我哋生活所需嘅嘢，基本上都係齊咗嘅啦。不過有句話說得好，齋講不如係睇，即係我哋眼見為實嘅啦吓。我哋而家去睇下我哋呢啲配套先。而家我哋就行出嚟啦，我哋啱從我哋營銷中心穿出嚟咧，呢邊咧即係我哋1期嘅大門口嚟嘅。未來我哋翻香港嘅直通巴咧都係呢度上車嘅。你睇翻我哋出嚟嘅話，我哋呢2排你都係街市，有我哋茶餐廳、藥房嗰啲都係有嘅。而家我哋往呢邊行入去我哋嘅1期、2期、3期嗰商鋪嗰邊睇下先。你睇下我哋右手邊呢邊咧就係住宅區嚟嘅，我哋1期、2期嘅。大門口咧係嗰邊入嘅，又另我哋左手邊咧就係我哋一個營銷中心嚟嘅，佢上面起嘅咧係一個公寓嚟嘅，即係未來我哋有朋友啊親戚過嚟嘅話，可以呢邊開酒店住嘅，非常價錢咧都係非常之抵噶。然後呢邊咧就係我哋有一個紅萬街一個新鮮超市嚟嘅，我哋到時嘅話就唔使話去市場買咩嘅。喺我哋呢度嘅話，你生活上所需嘅嗰啲菜肉嗰啲，呢度都可以買到。睇下呢個早市價，呢啲價錢啊，睇翻我哋一個菜價係咪平過香港非常之多啊？我哋豬肉嗰啲都係10幾蚊噶，全部都係新鮮嘅，唔會話有賣凍品嘅。手機店，仲有我哋一個蛋撻王，即係麵包店啊。從呢邊行過嚟咧，我哋往前少呢，呢邊其實就可以算我哋一個散步嘅範圍啦。因為呢邊嘅綠化咧，整個小區綠化係非常之好嘅。往前少少行呢，一樣我哋一個湖嚟嘅。到時我哋食完飯啊，或者有時候晚上散下步嘅話，我哋都沿住呢個湖嘅話行一圈，非常之舒服嘅。當然，似而家落雨嘅話，就唔好出嚟行噶啦。而家我都係一身都係濕晒噶啦。而家我哋呢邊望過去啊，前面嗰啲啊，即係我哋一個山旗嚟嘅，已經都係賣晒啦。人都係基本上每一層、每一套房嘅話，都係晒緊山嘅，即係代表嘅話係住滿晒人嘅。睇我哋而家行過嚟呢部公交呢，我哋前面呢有個公交總站嘅，佢坐巴士去到我哋中山，去到我哋珠海各個地方呢都可以去到嘅。呢邊就我哋一個湖景啦，幾舒服幾靚啊！
而家就企喺我哋湖上面嘅話，你就睇到我哋兩邊嘅話，佔地300畝嘅，非常之大一個湖。有一部巴士、公交車返嚟啦。而家就到我哋山旗下面啦。你睇我哋從嗰邊開始睇啊，包括我哋嘅剪髮啊、家政啊、我哋嘅早餐食包啊，呢個就係我哋常用嘅，都有嘅。有對面咧，我哋有一個地產鋪，我哋有時候唔想租放租嗰啲嘅都可以呢度嘅。仲有我哋又一個生活超市。可以睇下我哋呢個早餐嘅包嘅，即係新鮮嘅肉包都係2蚊嘅啫，其他都係1蚊幾可以買到。又睇翻嗰邊，嗰邊咧有一個3個水果店，白果園，仲隔離2個，又一個賣豬肉嘅，都係每日新鮮嘅。然後呢啲咧，佢就係晚上嘅時候就會開啦，好多宵夜檔嗰啲。因為日頭而家就係星期三下午，日頭人真係少嘅。國內咧都係中意晚上收工翻嚟食完飯再出嚟玩嘅。啊，再睇翻呢邊有一個嗰個我哋嘅藥店，加埋我哋乾水店剪髮嘅，做 facial 啊，做美容嗰啲，國內嘅一定係平我哋香港嘅啦。然後呢邊有個藥房，有我哋嘅美宜佳嘅便利店。然後我哋就再往前行，個公交巴士啊，佢前面咧就有個總站嘅。啱啱除咗我講嘅嗰個話，去到我哋中山、珠海嘅，去到我哋廣州、深圳、東莞啊、佛山嗰啲巴士，即係跨市嘅巴士都有嘅。對面嘅話就係我哋好多業主嗰啲有車嘅，嗰邊就有洗車、休車嗰啲嘅。香港做住保養嘅話，應該少少都係千幾蚊，但係國內正常嘅車，普通車嘅話300幾蚊，換機油嗰啲全部幫你搞掂晒啊！呢啲就比較多啲小雜物嗰啲嘅啦，門窗啊嗰啲，加埋我哋電器維修。
呢個就5斤嘅。就反正现在小伙子很容易，那个呢個用網油按摩推拿嘅，即係揼骨啊，100零蚊。我仲睇到有50蚊一次喎。呢邊有一個生活超市，有一個網油按摩。然後嗰邊嘅話仲有個診所啦，呢種就係有醫生嘅。啱啱我哋入房嗰啲咧就係買藥，呢個就係有醫生幫你睇嘅。而家巴士嗰度入嘅嗰個位置咧，就我哋公交樞紐總站啦。行過嚟。呢邊咧就我哋5期，佢都係已經賣晒㗎啦。前2年收樓嘅，23年收樓嘅。鍾意打牌嗰啲街坊啊，呢度仲有棋牌室嘅喎。嗰個位置咧，即係我哋一個巴士站啊，我哋用網前啊。個巴士我啱講過嘅，即係我哋坐巴士嘅話，去到我哋中山，即係各個地方加埋珠海都要去到嘅，2蚊雞上車就可以行嘅啦。去到中山你話或者我哋佛山啊、廣州、深圳、佛山、東莞嗰啲要貴啲。去到廣州咧就19蚊8，每個地方唔一樣，但係都係幾十蚊可以搞掂晒㗎啦。去到各個地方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我哋再睇翻我哋而家去再售嘅嗰邊4期嗰邊去望下先。而家我哋就嚟到我哋4期嘅而家樓下啦。我哋而家4期咧而家係建緊㗎。而家我哋再4期再售嘅係我哋8棟、10棟、11棟。我哋8棟咧即係仲有一個135嘅大面積4房仲售緊，即係少量貨啊。然後我哋11棟同12棟即係側邊嘅呢2棟啊。佢而家再售嘅有89方同108方嘅，108方嘅咧即係可以雙陽台，可以望翻我哋湖景呢邊嘅湖景嘅。但係我哋89方咧係就係指翻望翻粵內園噶啦。然後而家最新加推即係前幾日啱推嘅，即係我哋10棟咧有2個 size，89方同我哋115方嘅。115方咧係我哋雙陽台，即係望翻我哋呢邊都係望翻湖景嘅。89方咧就後邊嗰2個單位嘅話，即係望翻我哋內園噶啦，即係想睇翻我哋嗰個湖景靚啲嘅，就睇翻我哋嘅115方或者我哋107、108方嘅嗰個。但係你話我唔需要住咁大，我住一家住個2個房間、3個房間夠嘅話，就可以買翻我哋10棟、11、12嘅89方，都係望翻我哋內園噶，單價咧都係比較吸引嘅而家。而家就係睇翻我哋示範單位先，我哋往呢邊行。而家就過嚟參觀下我哋一個示範單位，睇翻我哋呢個係115方，做翻我哋4房一個 size 嘅。你睇翻佢寫嘅3房2廳2衛3陽，其實有個房，即係我哋入嚟一個陽台咧，其實報建陽台送咗一半面積嘅。到時我哋做翻陽台嘅，做翻我哋房間嘅話就係4房2廳2衛一個 size 啦。一嚟參觀下先。而家我哋呢邊咧，建造國際花城咧有個政策。即係唔管你買邊個單位咧，係有屬我哋全屋家私家電嘅。即係到時我哋買到嘅話，收樓可以拎包入住嘅。參觀我哋呢個格局先。到嚟嘅話，你睇翻我哋呢個就係啱啱話報建陽台啊，佢順咗一半面積嘅，到時可以直接封埋窗就去做埋一個陽台噶啦。一嚟，我哋呢邊115方，即係我哋10棟嘅，而家啱加推嘅，係南北對流雙陽台噶。然後我哋睇下我哋廚房呢啲空間。
然後我哋餐廳嘅話擺個8至10人位嘅台，完全冇問題嘅。到時我哋洗衣機嗰啲嘅話，就係擺下我哋生活陽台去曬衫。然後呢邊嘅話，主陽台呢邊我到時望出嚟就望翻我哋一個湖景嘅。再睇下我哋呢邊有3個房間，有居住空間，大煎咗交付嘅嚇，即係我哋洗手間呢啲到時都係有嘅啦。其實就係基本上你送埋全部家私家電，到時我哋直接拎包，唔使費事噶啦。呢個呢就係套間，有個主人間嘅。我哋仲有幾個樣品間，我哋一個一個嚟睇下先。呢邊呢個呢，即係我哋而家話8棟剩低少少貨嘅最大嘅 size， 135方，做4房，2天2衛2個陽台嘅。我哋睇下先。一嚟嘅話，一樣有個展示牌呢度嘅，全部家私送埋俾你。一嚟嘅話，呢個房間呢，相對啱啱嗰個呢就大咗好多嘅啦。然後我哋包括我哋嘅餐廳啊，我哋嘅客廳嘅話，2個陽台，各方面呢都係大咗差唔多。再睇下我哋居住。因為20個方，我哋分擔到我哋4個房間，然後我哋嘅餐客陽台，各個地方咧都係放大版，即係我哋想住舒服啲，改晒我哋翻嚟又住得再大啲，呢個係而家目前係最大嘅啦。當然嘅總價會高少少，不過哎呀，呢個都係冇到我哋香港嘅首期都可以買一套嘅啦。而家再望翻我哋一個89方嘅，即係我哋假如唔需要太大嗰種 size 去。呢個呢，即係我哋最細嘅嗰個，我哋10棟11、12嘅89方，做3房2天2衛一個 size， 我哋一嚟睇下先。呢個戶型嘅話，雖然細嘅話，但係麻雀雖小，但五臟俱全啊。一嚟嘅話，我哋餐客一體嘅。過嚟呢邊嘅話就係我哋主陽台，仲有廚房嘅話，我哋而家冰箱都係擺咗嘅啦，空間都係夠嘅。就呢邊我哋嘅一個居住空間，呢邊咧都有一個房間咧，即係我哋陽台改嘅，到時嘅話送咗一半面積，我哋封埋窗，一樣可以做個房間。我哋嘅次喎，最後咧主人間咧一樣係有個套間嚟㗎。呢個係我哋108方嘅，做翻4房2天2衛，即係你而家係11棟同我哋12棟嘅，佢係我哋10棟嘅115方嘅熟四版嚟嘅。我哋一嚟睇下先，一嚟嘅話做個鞋櫃，然後呢個係布景陽台一個房間，到時送咗一半面積嘅雙陽台。整體 size 嘅話比115係細咗少少，但係空間都係夠嘅。我廚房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居住空間呢邊嘅話，一樣係3個房間。主人間都係套間嚟嘅。而家就全部睇晒啦，我哋要翻到呢個地方做個總結啊。以我從事地產7年時間嚟睇呢個地方啊，呢個樓宇其實算比較大嘅，即係生活配套、交通配套各個方面啱啱都提到啦，住起身係舒服嘅。不過你話佢係咪全部優點呢？都唔係嘅，但係佢有個缺點，即係我哋而家賣嘅4期呢，佢而家係要去到明年嘅年底收落。即係加埋時間咧，1年半時間啦，再睇翻我哋可唔可以接受到咯。而家目前呢邊嘅政策嘅話，我哋送全部家私家電嘅，價錢咧都比較筍嘅，即係最平嘅嗰個話，我哋單價去到1萬出頭，即係89方嘅話90萬左右可以買到嘅。而家假如我哋唔想話俾太多錢，我哋首期5萬都可以上車嘅。即係而家呢度咧就睇到呢度啦。假如有咩需要詳細資料或者想了解想買嘅，都可以揾翻我發啲資料，或者我都有粉絲福利㗎。好，今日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